欢迎收听中华户口财经网站10月23号嘅收市广播啦。咁啊，今日恒生指数嚟讲咧，就整真做得麻麻地啦。咁啊，收市嚟讲咧，就跌咗220点啦，报26567点嘅。咁啊，成交方面有680亿啦，上升嘅股份得620只，下跌股份咧又接近1000只嘅。咁啊，就睇埋 A 股个表现先啦。咁啊，上证综合指数嚟讲咧，今日回吐咗12点，报2941点嘅。咁啊，整体A 股个沪深两市嘅成交嚟讲咧，就有3683亿元人民币啦，咁都系属于比较偏少嘅水平。咁啊，今日嚟讲咧就系啊啲腾讯咧就拖低咗个大市，咁啊就今日腾讯嚟讲咧急挫咗成2.3% 啦，去到320蚊。咁啊，留意翻啦，腾讯咧去到呢一个其实都系关键位嚟噶啦，如果穿咗320蚊嘅话咧，咁其实咧有机会咧就要再试到系310蚊，甚至乎300蚊呢一个咁样嘅水平嘅。咁啊，腾讯要下个月初先至公布业绩，咁啊就暂时嚟讲咧就係要睇住呢一個位嚇，320蚊頂唔頂得住啦？318到至320蚊呢個位置，咁啊就另一方面嚟講啦，就尋日急升嘅2018啦，今日都係回到翻差唔多成3.6% 啦，去翻46.95啦嚇。咁啊就都要留意翻啦嚇。咁啊就係即係瑞星科技嚟講就業績就暫時嚟講咧都大行都唔係話好樂觀嘅啫。咁因為就雖然 iPhone 近來嗰個新嗰個係即係銷售咪唔錯，咁但係嚟講對於即係主要係聲學元件嘅瑞星科技嚟講，究竟有幾大嘅幫助咧？咁呢個咧都係暫時都係未知之數嘅。咁相信要睇到第三季嗰個季績出咗嚟之後咧，先至知道嗰、那個情況會係如何。咁啊，就係另一方面啦嚇。咁啊，尋日即係上升嘅啲豪賭股啦，今日都係有獲利回吐嘅情況啦。咁啊，銀娛嚟講啊，跌咗2.03% 啦，係去翻50.8元啦嚇。咁啊，另外嚟講咧，金沙中國啦，亦都係回吐咗0.3%，報37.45元嘅。咁啊，就係其他重磅股嗰方面都同大家報告一下啦。咁啊，即係匯控，咁啊，今日嚟回吐咗0.3%，報61.2元啦嚇。咁啊，941中移動咧，今日嚟講咧係跌咗1%，報64.95元嘅。咁啊，睇埋只友邦啦，咁友邦嚟講就係跌咗0.7%，報74.7元啦嚇。咁啊，友邦嚟講都留意翻啦嚇。咁啊，其實就都過去都分析過啦嚇，友邦嗰、那個即係第三季嗰個係即係內地人落嚟買保險嗰、那個。新保單嗰方面咧，相信有幾大嘅影響嘅。咁但係嚟講咧，其實就去到70蚊邊嚟講咧，相信已經反映咗呢一部分嗰個負面因素喺度。咁啊，建議投資者咧留意翻咧，其實友邦喺70蚊邊咧，就其實係值得係吸納一個嘅。咁啊，就係最後咧就講埋一啲新經濟嘅板塊啦。咁啊，今日嚟講即係美團啦嚇。咁啊，日前就創咗呢個上市新高97蚊之後咧，咁啊就連續兩日回吐啦嚇。咁啊就尋日急挫，咁今日第二日咧就再跌多1.7%，報89蚊，咁連90蚊都失手埋嘅。咁啊，另外就係上個禮拜都升得幾勁嘅只係眾安嚟講，今日都係回吐咗3% 啦，嚇報23.7。咁啊，另外嚟講都係同屬新經濟股嘅同程藝龍嚟講，今日都係即係回吐咗3%，咁啊報12.3嘅。咁啊，見到個大市突然間又即係有少少即係轉弱嗰個情況啦嚇，咁啊就無他嘅，咁啊市場都係睇緊即係中美貿易嗰方面啦，咁加上埋即係英國嗰方面脱歐嘅情況咧，亦都係相當之反覆下啦嚇，咁啊就能唔能夠喺預期係10月31号前脱歐？又或者需唔需要係向呢個歐盟咧係提出呢一個延期咧？咁等呢方面嚟講咧，都係即係等緊咧呢個英國嗰方面個國會等等嘅投票去決定嘅。咁啊，但係目前嚟講咧，見到個成交又係咁薄弱嚇，咁再加上埋就冇咩即係重大嘅消息刺激嘅市場啦，咁變到恆生指數嚟講，暫時就要回吐翻去到26500呢個位置咧，係就係徘徊住先。咁啊，但係暫時嚟講又見唔到話好大跌嘅一個空間嚇，咁相信嚟講咧，恆指仍然都係維持上落嘅市上落市嘅階段嘅，係咁啊，今日收市分析暫時去到呢度啦。